今時今日你嘅服務態度唔同以前噶嘛，特別我哋搞夜場，做公關小姐兩個字，靚。搞唔掂啊！完全溝通唔到，咁我就唔明點解佢哋好似好奄尖咁樣。着衫咪九唔搭八，未開工就講放假，又唔肯開支，冇諗過呢個世代做人需要 OT。我私人時間都唔覆電話同埋唔覆 WhatsApp，講 work-life balance 咯。一聽到呢個字，佢哋就黑晒面。一般咁樣嘅嘢咧，正正常常嘅人唔得㗎。今時今日你嗰班人夠棘，咁又有特性。佢哋好 buy 我喎，我覺得我哋個法都好啱咯。完全搞唔掂啊！黐線嘅，錯晒啦！如果佢哋要我係佢哋賺到啊！棘到笑啊，好滿意。我完全冇諗過嗰兩個 auntie uncle 咁惡咁 old school 㗎，嚇死人咩？我係幫東日開拓呢一個海外市場，進軍日本。到時候就開同呢班 Konnichiwa 一決高下。